知我哋好早出發，因為呢，由呢個鎮卡拉空落去Khorog 呢條路呢係整緊路啊，咁所以呢，佢由朝頭早6點到8點鐘左右啦，就成條路係封路，所以如果我哋唔喺4點鐘出發嘅話呢，我哋係落唔到去。早晨啊，超級靚啊！呢度，如果話後邊係咩國家呢？仲係阿富汗。我哋而家沿住呢一條叫做噴赤河 （Panch River） 就一路係咁前往呢個博羅格啦。咁而家你見到呢度好靚嘅景色。其實佢係阿富汗嚟㗎啦，我估唔到阿富汗真係咁靚啊！啲山啊，啲村落啊，啲村落都唔錯，睇下佢啲屋啊，咁樣啲民居咁樣啦，係咯。其實我覺得比我想象中好好多。可以睇到佢深入嗰啲民居啊，嗰啲泥嗰啲屋咧，其實佢都好新啊，真係起出嚟咧，唔係即係諗到咁舊咁殘。呢次真係我第一次，真係完全用肉眼嚟到去觀望阿富汗，都好想有一日能夠有機會真係去呢度旅行。我諗起咧係世外桃源嗰種感覺，唔似最初人類祖師亞當夏娃所去到個伊甸園嗰種感覺。好，我哋嚟到呢度咧，就有個小丘啦。我哋都係繼續沿住呢條噴赤河一路進發。嗱，睇呢個鏡就一樣啦，左邊就係塔吉克，右邊就係阿富汗。風景係超級靚，係咪真係好值得嚟？頭先我哋啱啱咧蹬完一條，係咁蹬咗好耐條路。因為佢而家喺度整緊路啊，咁呢度我哋就停一停下先啊，去飲杯咖啡同埋食個早餐先。入到博羅格鎮啊，好
Kororok 啦。呢一個鎮咧係成個帕米爾地區最大嘅行政中心咯，叫行政首府啦。咁我哋由呢個灘開始咧，我哋就跟住再前行咧，就開始入到帕米爾高原嘅地方啦。呢度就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啦，叫做 Lal Hotel，L-A-L。咁我而家好早入去 check in， 都幾有特色，連都裝修得好靚啦，好似一間民宿咁嘅感覺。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嚟到 Kororok 啦，博羅格嘅高一啲嘅地方，可以睇到成個博羅格嘅景色啦。咁呢度其實咧隔離咧係一個植物公園嚟嘅 Botanical Garden， 係啦。咁我哋其實應間我哋就會睇下呢個嘅植物公園啦。咁植物公園出邊咧，其實就有呢個好靚嘅一個嘅市容嘅景色，係啦。喺個高上喺個比較高處嘅位度咧，可以望到成個博羅格市係點樣。係啦，頭先我講啦，博羅格市係呢個帕米爾地區呢個係啦，呢個加布地區啊叫做嘅行政首都啦，行政中心嚇。咁樣係啦，呢度亦都係入去呢個帕米爾高原嘅呢個最前瞻嘅地方啦。而家呢度係海拔大概2400至2600米左右啦。咁而家都唔係算太高嘅，我哋會喺2000幾米裏邊都逗留成3日，我哋先至會繼續上。呢個就係我哋所嚟嘅植物公園啦。影得好多好靚嘅樹嘅。有啲樹又好似聖誕樹咁樣啦。Nice. And you? Eleven. 11. Да. Русский. Do you like Pamir? Oh yes, very nice. Yeah. Beautiful, very nice. Very beautiful. The mountains. Yeah. 係啦，我哋見到一班小朋友，佢都好友善，走嚟同我哋去打招呼。Thank you。我哋企喺個石上面嗰度影啊，係啦，個天開始黑啊。雖然呢一個係最好嘅地方，而且風而家開始大咧，感受到天雲色變嘅感覺。而家就行緊呢個博羅格嘅中央公園啦。咁呢個公園其實就喺博羅格嘅市中心嗰度嘅，喺個酒店行出嚟其實好近嘅。咁就有啲遊樂設施啊，同埋又有一啲嘅樹木啊咁樣嘅嘢啦。係啦，咁啲樹都幾靚嘅，佢都整得。咁咁沿住呢條街度走，其實都幾寫意嘅。咁今日晏晝我都唔係做咗太多嘢，咁就先係喺呢個出邊嘅一個少少嘅休息啦。我哋而家出發去 Ishkashim 啦，繼續開始去進入我哋嘅馬罕走廊地區。嗱，影到對面咧有一條路仔嘅，其實係一條好幼嘅一條嘅山路嚟。嗱，嗰邊就係阿富汗嘅阿汗走廊公路嘅，係啦，同我哋塔吉克呢邊其實有好大對比。我哋起碼都係有一條即係石屎鋪嘅路嚇，但係嗰邊咧係只係一條嘅沙石路嚇。偶然我哋會見到有架電單車經過咁樣。
係好明顯咧，阿富汗嗰邊嘅風景咧，感覺上面咧係比起我哋呢一邊係靚好多，或者我哋真係冇機會去睇翻塔吉克呢邊嘅風景，但係感覺得嗰邊嘅山係好宏偉、好雄壯下。我哋沿途咧都經過好多呢啲叫做哨站啊，咁呢啲石頭堆起嘅哨站啦，其實就係俾嗰啲軍兵咁樣咧，有時候佢哋可以守住個邊境。我哋頭先望過去對面咧，有啲阿富汗嘅民屋啦，咁都有時見到啲人喺度行嚟行去咁樣。我諗起咧，之前咧喺南韓嗰邊望過北韓咁樣，望到啲人民點樣生活。呢度咧就比起喺南韓望過北韓更加清楚。好啦，我哋望到對面咧，又有啲阿富汗嘅民居喺度，都見到有啲人咧喺度晾衫喺個天台嗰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入到去 Ishkashim 啦。見到前面有個閘口啦，咁一個 gate 啦，一個嘅咁前面再經過咧就係屬於 Ishkashim 呢一區嘅管轄。好，我哋沿咗呢條支路咧，就入緊去呢個溫泉，叫 Gamchasma 嗱。Gamchasma 溫泉咧，咁就喺呢區都幾出名嘅，亦都係喺呢區其中一個最大嘅溫泉啦。咁呢度啲人都係啦，都會好興過嚟呢度去浸溫泉嘅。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溫泉鎮啊，叫 Gamchasma 溫泉鎮。哇！見到啲燒雞好正啊！我哋陣間浸完之後咧，我哋就會出嚟買。呢度真係成個度假區咁嘅感覺喺度。係咯，呢度原來係有埋酒店嘅，呢間叫做咩啊？百科 Hotel。我哋而家行入去浸溫泉啦。見到呢度咧，有啲好似棉花堡嘅石灰岩。咁我哋就上去咧，就喺啲石灰岩嗰度浸溫泉。咁呢個就係嗰個溫泉嘅池啦。咁咧，佢喺呢啲嘅石灰岩嘅隔離。咁都好。係啦，咁跟住一個好細嘅池啫。咁見到佢哋咧，其實好似日本溫泉咁樣咧，係唔使着衫去浸嘅，褲都唔使着嘅。真係我覺得好似呢個嘅日本浸溫泉。咁佢仲有一啲咩咧？佢仲有一啲嘅石灰粉喺度喺個水度，因為見到周圍都係嗰啲石灰岩啦。咁浸浸下有啲石灰粉，咁所以其實都幾多礦物質嚇。咁都我覺得對身體都係幾有益嘅。係咯，我覺得呢個係好舒服嘅地方。喺呢個帕米爾沿途裏邊有個咁得意嘅溫泉，我都覺得係幾特別。太陽眼鏡。
係啊，跟住後來發現到原來自己箍喺頭上面，係啊，我試過幾次係咁啊，係啦，自己戴隻指定眼鏡啊，太陽眼鏡都係，跟住原來自己箍喺自己頭上面都唔知。真係要又係啦。呢度我哋要經過一條嘅溪水喺度，係咪啊？好多呢啲嗬。好啊好啊。我哋前面咧到咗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啦，呢個就係叫做阿富汗市集啊。咁佢其實佢係咧喺塔加同阿富汗之間邊境嘅一個嘅島嗰度嘅。係啦，咁佢呢個叫做neutral zone 啦，即係咧其實阿富汗人同埋塔加人都可以前去嘅地方。咁呢度咧就有好多啲車啦，見到呢度好多車啦，咁有好多嗰啲人咧就會喺呢個市集嗰度買嘢啦。好，咁我哋而家就可以落車咧，就去參觀呢一個嘅阿富汗市集。好，我哋而家咧就入去阿富汗市集買嘢啦。呢一個地方咧就係一個叫做 neutral zone， 就係塔加同埋阿富汗共同管轄嘅地方，所以塔加同阿富汗人咧都可以入到嚟嘅。喺度見到呢度咧，好多唔同阿富汗嘅人喺度買賣喎，因為有好多 product 啦，應該都係阿富汗嘅嘢嚟嘅。Net 係啦，你應該就好多唔同嘢賣啊。好，而家慢慢就行入去啦。哇，好旺啊！呢個市集真係係啦，入去咯。可以買一隻太陽眼鏡先，應該就頭先我咧就買咗隻太陽眼鏡啊，就30個鬆啫，都幾抵，都還可以。呢就太曬啦。Сколько стоит? Пять. Окей. Это холодный. Холодный. 好，我而家就想買一支我之前喺烏茲別克飲過嘅呢一個嘅番石榴嘅汽水。係啦，呢度有好多唔同阿富汗嘅 product 啦，有阿富汗嘅所有嘢啦，嘅農作物啦，阿富汗嘅日用品啦，所有同阿富汗有關嘅嘢啦。所有嘢都係 made in Afghanistan。我都好想去買啲唔同嘅嘢，係啦，阿富汗嘅所有嘢，係啦。呢度就有得賣生果啊，賣菜咁樣。哇！真係大開眼界。行過去咧，就真係俾人過關噶啦。嗱，我哋應該就行唔到過去啦，因為你真係要簽證嘅呢邊就。咁樣呢度行過對面咧，就會見到係阿富汗嗰邊嘅邊防啦、邊檢啦，係啦。咁我呢度應該唔好影太多啦。咁我哋而家就繼續去翻呢個巴沙嘅地方先。Good. You want text that move? Yes. Yeah. Yes, I'm trying to record. 係啦，咁而家我哋就喺呢個阿富汗市集啦。咁我哋跟住喺度行入去。嗱 ，Yes， 我諗你喺度行入去啦。咁其實個位置咧最遠就係喺另外呢邊啫。Sorry。咁呢度賣嘢嗰啲全部都係阿富汗人。咁佢哋賣嗰啲 product 咧，都係阿富汗嘅 product 嚟嘅。
好明顯見到佢哋嗰啲係用嗰啲阿拉伯嘅文字嚟到去寫出嚟嘅嗰啲 product 啊。咁我自己亦都買咗隻太陽眼鏡啦。咁好平就，先我用咗30蚊呢度錢，即係20幾蚊港紙。呢度好曬啊，所以咧我哋要買隻太陽眼鏡嚟到去保護自己隻眼。好，我哋睇下可唔可以買一隻鞋翻去先。啊，呢度就係買鞋嘅。OK， 好。Hi. Hi, hi. How are you? Oh, yeah, yeah. Are you Afghani? Afghani, yeah. Afghani, nice. Hong Kong. I'm from Hong Kong. Okay. Yeah. Nice meeting you. Nice meeting you. 係啦，咁有啲好多阿富汗人都走嚟㗎。啊，咁樣啦。咁我試下買隻鞋先呢度。好，睇下幾多錢啊？我呢度。How much is the shoes? How much? 啊？ Wow, yes, yes. Yes, yes. How much is this shoe? Yes, Ya yes. çandas. Ya çampılız. Сколько стоит? Yeah, how much? That's yes sir. 50. Okay, 50. Okay. Can I try? Thank you very much. Mickey in Afghanistan? Afghanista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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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y. Okay. Right. Okay, can I try? Hi, man. Hi man. Yeah, pretty good. Very good. I bought many things. 好，出嚟啦可以。好，落嚟開呢度落嚟。好，呢度就係今晚住嘅地方啦，叫 Guest House Run 人賓館啊。咁呢度其實住宿就真係好有限啦。咁我所知，我喺 Google Map 度見到呢間係比較上 rating 高嘅，係啦，都係一間幾仔細、幾 decent 嘅一間賓館。呢個就係今晚住嘅地方啦，係一間好有家庭 feel 嘅賓館。咁裏邊都整得好靚嘅，係啊，下面。我記得有一次我喺北海道住一間1700蚊1晚啊，都仲要 share 洗手間啊。係啊。幾好啊！我覺得今日間屋係間屋企嘅，係啊。我呢度咧就係我哋住嘅酒店嘅附近啊，周圍都係眾山圍繞啊。呢邊就係我哋塔吉克嗰邊嘅山啦。然之後喺呢邊咧就係阿富汗嘅山喎。你中意塔吉克嘅山多啲，定係阿富汗嘅山多啲咧？講真一句，我中意阿富汗嗰邊多啲，風景靚好多。阿富汗啲山真係超級靚。咁我哋而家咧就行落去個河邊啊。咁個河邊就 exactly 就有邊界喎，就係分開阿富汗同埋塔吉克嘅邊界啊。咁喺呢個鎮啦，叫做 Ishkashim 啦。咁其實有咩特別嘅景點？其實就真係有個阿富汗市集，真係你喺全世界冇個地方，你係真係可以揾到咁有趣嘅地方，可以買到阿富汗嘅嘢。係啦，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好寧靜嘅小鎮啊！我甚至連鎮都唔可以叫佢，就真係幾間屋啊！呢間民房啊，同埋一堆山圍住嘅景色。咁呢度就係好 typical 帕米爾高原嘅特色啦。呢度就係佢哋一啲嘅小民房啊，都係用石嚟去砌出嚟嘅。我而家咧就係企喺呢條噴赤河嘅隔離啊！其實呢條噴赤河咧就係喺塔吉克同埋阿富汗嘅邊界啦。嗱，咁嗰條河嘅源頭咧，其實就係喺個帕米爾高原嘅雪山水嚟。我一直就係向下流啊，流就一直係咁流到去呢個嘅
道上別嗰頭啦，跟住佢就轉咗入去咧，就係嗰條叫做阿姆河啦。就 Amu Darya River 啦，而嗰條河咧就一直係咁流咧，就去到烏茲別克嗰個鹹海度啦。咁呢條河其實好緊要啊，其實係叫做中亞嘅生命河，係啦，因為佢哋嘅成個中亞你知好乾旱㗎啦，咁佢就係靠呢一條嘅河水咧嚟到去供應水源，所以喺絲綢之路嘅路裏邊咧，嗰啲商旅一直都係沿住呢一條河咁樣去前進，咁樣去畫出咗佢哋以前古代嘅絲綢之路嘅路出嚟。可想而知，佢哋咧水源對於佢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咁你而家見到呢條河啦，係啦，見到佢啲河水都幾急啊！佢就係一路係咁喺個雪山喺個帕米爾高原嗰度，就一路係咁喺度流到去呢個中部嗰度咧，嗰度嘅平地嗰度，就用嚟去灌溉啊嚇，咁亦都成為咗以前絲綢之路嗰啲駱駝商旅佢哋能夠一路行一路揾到水源嘅地方。